嗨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Miss 等啊。嗱，今次咧就唔係同大家咧分享呢個咧調配精油嘅方法，今次咧反而咧分享翻咧 Eve Taylor 呢一隻清肺配方。呢隻清肺配方好犀利㗎，佢裡面咧全部都係好珍貴嘅精油嚟嘅。咁啊，可以話翻俾你聽。咁呢個珍貴嘅精油咧，究竟佢裡面有啲乜嘢啦？咁啊有羅文莎葉啦、澳洲尤加利啦、綠花白千層啦、薰衣草啦、高山薰衣草喎，跟住咧仲有一個咧就叫香柏木啦、乳香啦、迷迭香啊等等等等。咁啊佢集咗咧咁多靚嘅精油喺入邊咧，佢非常之珍貴嘅。咁同埋咧佢最主要嘅作用咧係清肺嘅嗱，同埋增加我哋嗰個心肺嗰個嘅免疫能力啦咁樣嘅。咁同埋咧一樣嘢就係話一啲譬如一啲經常咳嗽啊、頭暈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嘅成日都覺得喉嚨好痛嘅人士咧，非常之合用嘅。咁每一次咧用幾多度咧？咁每一次咧譬如話你用10 ml 嘅底油啦，加5滴呢一個清肺配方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呢一支咧清肺配方咧係大概10 ml 度，咁啊大概有100滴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你話啦我想要更加厲害啲喎，即係更加好啲。咁我除咗底油之後，有啲乜嘢可以配合到咧？咁其實咧就有一個叫做 Wellbeing 啦，Wellbeing 呢一隻啦。咁呢一隻咧係好犀利嘅，因為佢淨係單靠用佢咧都可以咧幫佢舒緩個痛症㗎，即係咁嘅情況嘅，亦都對循環系統亦都非常之不錯嘅效果嘅，大家可以試下嘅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問一問我啊，PM 我都 OK 㗎。好啦，今次嘅時間都到啦，好啦，下次見。